早晨。早晨先生，我叫提魯阿妮達，我今年26歲，我結咗婚，我孫女9，我有一個女，佢13個月。我試過做嘢喺香港2年，我喺嗰度照顧細女仔，佢8歲。8歲，2年之後做咩翻屋企啊？我結婚。哦，翻去結婚。係啊。結婚就生咗個女啦。係啊。生完又嚟想嚟香港啦。係啊。咁你老闆喺香港嗰陣時，8歲個女嚟嘅係咪？係啊。使唔使帶佢翻學？要。翻學嗰陣時候，個女周圍走點算？我唔俾佢走，因為咧我俾佢聽咧，如果係馬路咧危險嘅。邊個買餸煮飯？我。都係你。係啊。你煮嘢好唔好食？好食。邊個話好食？太太同先生話。太太話先。係咪先生太太俾錢你買餸㗎？係啊。今晚太太俾錢你買餸，你買咩餸？買幾多個餸？要買魚、菜同埋買肉啊。好啦，唔使飲湯啊？要。咩湯啊？煲雞湯，煲用嗰啲紅菜同花旗參，西洋菜煲排骨，然後紅棗麻棗同埋南巴蝦。OK。咖啡嗰啲。如果你喺廚房炒緊菜，太太佢哋出街買嘢，應該點樣做？我食貨先，跟住我閂窗，我閂門，唔得冇唔記得帶鎖匙。如果做錯嘢太太鬧點算啊？我講到唔知，我冇做咁多次。你嗰時喺香港放假放星期幾啊？星期日。放星期日，一個月放幾多次啊？2次。2次。不過咧有2個星期冇放假，嗰啲俾份我錢。俾錢啱嘅，放心，新老闆都係咁樣做嘅，但未必有星期日放嘅噃，得唔得啊？得。OK，有冇嘢講啊？太太先生請我喺嗰度做嘢，我要會落實勤力做嘢，我會聽話，因為我要揾錢。啱啊。好嘅。多謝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